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香港地道日記。咁咧，我係你嘅主持 Jasper。咁咧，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澳門，咁睇下有咩行程啦。大家記得喺睇片之前要做齊 CLSS 4部曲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記得訂閱我哋嘅 WhatsApp 社群啊！我哋嘅第一站咧就會去石排灣熊貓館啦。咁大家睇下，我哋而家已經上咗澳門嘅輕軌啦。咁澳門嘅輕軌咧係喺幾年前咧就係已經創辦嘅。咁車廂內亦都有唔同嘅遊客，咁呢度亦都可以睇到好靚嘅風景。我哋咧而家架車就由東亞運去緊協和醫院，我哋會喺度轉石排灣線。咁咧嗰邊就係巴黎人、倫敦人同埋威尼斯人。我哋咧而家咧就行落去大堂轉石排灣線。咁其實咧本身輕軌咧就係由媽閣去到氹仔碼頭嘅，但係咧呢幾年咧就新開咗有個橫琴口岸線同埋石排灣線，都係輕軌嘅支線嚟嘅。而輕軌係非常方便，可以去到澳門主島同埋氹仔一帶嘅。咁而家火車就嚟緊啦。往石排灣的列車現正到達。Train towards Sepaiwan arrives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咗車啦，大家望下車廂嘅環境。我哋經歷咗1分鐘嘅車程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而家到達咗石排灣站啦。喺石排灣站隔離呢，就會見到一個小型嘅賽車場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出閘啦，可以用澳門輕軌專有個單程票插入去就可以出到閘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經C 出口去熊貓館，我哋穿過石排灣站附近嘅商場，行500米就可以到熊貓館。咁嗰度嘅熊貓館呢，就係唔使收錢嘅，咁就係如果大家想睇熊貓嗰度，亦都可以好近距離，可能仲會好過海洋公園添。咁我哋順利到達石排灣郊野公園啦，呢個就係郊野公園嘅招牌啦。咁咧喺呢個澳門嘅熊貓館咧，就有6隻熊貓，包括咧係大熊貓開開同埋心心，咁係都係好似北京送過嚟噶啦。咁喺香港咧，其實我哋都有6隻熊貓，但係澳門呢度唔單止唔使俾錢啊，仲有更多嘅空間俾我哋去睇。咁其實咧，石排灣郊野公園唔止係有呢個嘅澳門大熊貓館啦，仲係有一個珍稀嘅動物館嘅，咁誠邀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嘅。咁咧，我喺條片嘅後面俾一個連結大家可以喺個連結度睇下噶。有開開、康康、健健以及係心心。由於呢個係大熊貓館，所以我哋要安靜，所以我暫時就唔會聲音導航大家。咁咧呢度咧係有冷氣，可以好好咁樣俾啲熊貓去生活嘅。嗱，大家睇下係熊貓啊！望到呢度嘅大家都一定好中意熊貓嘅嗬，因為你呢啲熊貓真係非常之得意啊！再俾大家睇多啲。咁竹葉亦都係熊貓嘅嘢食嚟嘅。咁第2隻熊貓仔上面食緊竹葉。
好得意啊！熊貓而家喺度拗痕啊！去廁所，我婆婆。咁咧呢個就係大熊貓嘅糞便。咁我哋咧而家就離開熊貓館，我哋睇第二個動物嘅館啊。嚟到第二個館，我哋一睇就睇到小熊貓啦。你睇下喺度瞓緊覺，幾得意！呢個館咧係有介紹大熊貓同埋小熊貓嘅分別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呢度亦都有介紹熊嘅家族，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博物館咧，其實係好多嘢睇嘅，都非常之介紹大家嚟呢度。我哋而家可以見到長臂猴拗緊痕，大家估下呢隻白鴿長臂猴喺邊度居住呢？如果大家想知道答案，咁記得咧喺下面嘅留言就同我哋講啦。咁呢度咧可以近距離睇到一隻長小猴，大家睇下嗱，睇下我哋而家到咗，佢哋就走啦，係咪好得意咧？咁亦都有第二個品種獼猴。佢就係平時咧，我哋喺馬騮山或者喺啲山上面會搶人哋嘢食嘅馬騮嚟嘅。上面仲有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小白鷺俾大家睇嘅，大家可以望下。呢度亦都有個河流俾佢哋可以游下水。唔好意思，其實咧佢哋咧叫做紅鶴，唔係叫做小白鷺。咁我哋啱啱就睇完唔同動物啦。咁我哋而家再入多次熊貓館，因為咧而家臨近收館時間1點。咁我哋望多次睇下熊貓會唔會出沒先。咁而家熊貓館就閂咗，咁我哋咧而家就會去做其他活動，一齊跟埋嚟啦。咁睇到呢度片嘅你，記得 comment 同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啊，繼續睇埋落去啦。咁我哋去完熊貓館之後，我哋就會去澳門博物館，咁我哋會搭巴士去嘅。咁我哋啱啱咧就食完雪條之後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喺度搭巴士就去澳門博物館。大家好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大美來記啦。咁呢間餐廳就係主打賣豬扒包，咁我哋就叫咗個菠蘿豬扒包同埋一個豬扒包。咁呢兩個加埋嘅價錢就係110蚊，都係非常之抵食嘅。睇下好唔好味先。好啦，咁咧我而家就試食下呢個嘅菠蘿豬扒包啦。嗱，大家睇下個賣相咧係咁樣嘅，咁亦都係好熟嚟。我哋試一試先。佢個餐廳咧係配備個手套，可以俾你試下。
個豬排好脆啊！個菠蘿包咧亦都好似香港嗰啲質素，豬仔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食完呢間大利樂嘅菠蘿豬扒包啦。咁今次我係會喺5分入面咧到俾5分，因為佢個豬扒包真係非常之脆啦，同埋咧佢個豬肉係非常之多汁嘅，所以咧我非常之推介大家嚟呢間餐廳度食嘢。咁我哋快啲去下一個景點咯。我哋經過議事亭前地行過去澳門博物館。呢度大三巴真係好多遊客啊！大家望下，呢個係利瑪竇意大利嚟中國嘅傳教士。經過咗大三巴同聖安多尼教堂之後，東尼教堂之後，咁我哋而家就經過大炮台公園，就上去澳門博物館。咁我哋行完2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就離開呢個嘅澳門博物館啦。咁我哋就會去炮台花園嘅下一個景點。大家睇下，就到咗呢個牌啦。喺澳門博物館隔離大炮台花園有好多嘢睇㗎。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咧而家喺大炮台花園附近啦。咁見到我呢身裝備，我知有好嘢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會落去繼續睇下唔同嘅地方。咁我哋咧喺大三巴呢度咧一陣就會去食晚餐啦，就係我哋會食黃枝記嘅。咁我哋嚟到黃枝記有肉絲炒麵、炸雲吞同埋雲吞麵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嚟到澳門嘅大賽車博物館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就會準備入場啦。咁我哋咧就嚟到樓下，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車款俾我哋去睇嘅。呢度亦都有互動體驗俾大家嘗試。今次咧嘅澳門 vlog 咧就嚟到呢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啦。咁中意我哋嘅片咧，記得訂閱香港地道日記啦，follow WhatsApp 社群。咁如果想做投稿、小編或者管理員嘅話，歡迎可以聯絡我 Jasper 同埋 Dennis。下次見，拜拜。